師傅飲杯茶。好。做咩？搬咗嚟間新屋，好似周身唔舒服咁嘅？係啊，咁點算啊？我諗要揾大師出馬就得啦。大師，多謝師傅指點。高美抽濕保唔亞地方，裝喺浴室個假天花度，就可以吸走晒成間屋嘅濕氣，而且內置 UV 燈同光觸媒，清除埋空氣中嘅細菌同霉菌。而家間屋唔止乾爽晒，就連空氣都淨化埋添。其實佢嘅其他功能都一樣咁掂㗎。係啊，佢嘅保暖功能令浴室嘅溫度啱啱好，沖完涼都唔怕凍親。我媽咪咧最中意佢嘅乾衣功能，但佢又快乾又唔縮水，而且仲好環保添啊！開1個鐘頭都唔使4毫子電。間屋而家住得咁舒服，真要多謝晒師傅同埋你介紹嘅高美抽濕寶。